保護心臟，刻不容緩。我會揀 Pure Fighter 護心淨血。Pure Fighter 作為血管垃圾清道夫，榮獲日本 Wellness Food Award 2022銀獎。其實我哋兩個之前都 check 過㗎啦，都係偏高，高過晒應有嘅水平嘅。我嗰部機係壞嘅，嗰部機係啊，我哋個機器。平時食嘢唔覺啦，加上年紀又開始大少少，一個唔留神，啲個指標數值就係咁㗎啦。喺試用 Pure Fighter 嘅前後，我哋都做咗 body check 去睇我哋嘅身體數值。食咗一排，我嘅血管壞指數由4.95降至1.55啊，血管總指數亦都由6.91降至3.44。講緊中間係冇特別戒口，全部數值由超標降至正常水平。連 Matthew 嘅血管壞指數數值亦都有改善。佢有人體臨床測試實證，12星期有效減低低密度壞指數，改善內臟脂肪水平，恢復血管健康。96.6% 用家見證，服用3個月後都滿意佢哋嘅三高指數。Pure Fighter 最勁嘅係有日本得獎級健康成分米糠酵素、納豆激酶同埋無香藤葉，仲得到香港同美國註冊藥劑師推薦。佢就好適合關注血壓、血脂、血糖、心血管同膽固醇問題嘅人士服用。想修復功能嘅話呢，就再多啲，每日2次，每次2粒。